Hello，各位好，歡迎嚟到詩畫人生，我哋又見面啦，師傅。東東你好，你好啊，今日嚟到第7集啦噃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咧講一個男性嘅八字，咁佢咧就生於辛亥年丙申月丙寅日辛卯時，佢屬豬嘅。哦，咁我睇翻佢個日干先，日干屬於丙火喎，師傅。係啊，一個丙火人嚟噶。咁我哋咧學過八字嘅朋友都知啦，有本書叫《滴天髓》，咁裏邊咧有一段咧就係講10個天干嘅性格嘅。咁佢嘅寫法就係話咧，丙火猛烈，砒霜武雪，能斷庚金，逢身反脅，即係話呢個丙火咧係一個性情好剛烈嘅人，受軟唔受硬嘅。所以如果你見到啲人咧係丙火命嘅咧，千祈唔好用硬碰，要用軟攻先得嘅。哦，原來丙火真係咁大嘅，因為佢係太陽之火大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想問下啦，如果係男或者女屬於丙火，係咪啲性格都係一樣咁剛烈，同埋即係中意話事咧？通常嚟講就係如果係男性咧，佢會中意話事多啲嘅。咁如果係女性係丙火人咧，除咗中意話事之外咧，會比較脾氣猛震啲咯，暴躁啲咯。哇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睇翻個意象圖先好嘛？好啊。嗱，大家睇個圖啦，見到有一隻牛喺個好猛太陽之下工作嘅。點解有隻牛咧？就話俾大家聽，呢個先生嘅八字係一隻牛咁辛苦嘅，即係個苦命人。好大隻添喎呢隻牛。係啊，所以佢就係好勤力咁做嘢，好辛苦咯。同埋個太陽真係幾猛烈喎。係啊，所以話啦，因為佢呢條命咧係辛苦得財，唔辛苦係冇錢嘅。即係唔辛苦點得世間財咁。係啦，佢呢條命就係咁啦。咁我哋睇首詩啦，首詩睇下講咩啦。咁首詩係咁寫嘅：秋火煉金財星耀，運遇火土更嬌俏。二日同現來爭輝，全力受制籠中鳥。驛馬重重多走動，艱苦勞碌爭分秒。四相微弱言不達，創業須有高人照。好啦，首詩我哋睇下嗰個第一句係點解咯。嗱，秋火煉金，因為佢係丙申月啊嘛，咁即係7月啦，即係秋天啦。秋天出世嘅人係丙火，咁我哋叫做秋火煉金。咁金咧就係丙火嘅財嚟嘅。咁睇翻個圖啦，天干上面有個申啦，申亦都係丙火嘅財嚟噶嘛。而且係丙申合住嘅，一個合住嘅命格，即係話佢哋唔驚搵唔到錢嘅，不過就辛苦先搵到錢解啫。好啦，頭先可能聽到師傅講咧，丙申係合水，咁咩為之合咧？我哋係睇翻個圖解釋翻俾大家聽咯。我哋呢啲叫六合嘅，咁第二句就話咧，運遇火土更嬌俏。佢呢個八字裏邊咧，大家如果你留意咧，就係冇乜土啊。土咧就係丙火嘅食傷嚟嘅，佢冇乜土，即係話咧呢個人做嘢好勤力，但係咧頭腦就唔係好精明，講嘢唔係好叻咯。係啦，咁咧喺五行之中咧，可以睇翻個圖咧，咁啊火生土啊。咁咧就係佢嘅食傷啦，睇翻個圖。咁所以咧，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佢係欠土咧，所以佢喺呢個表達能力方面咧，亦都可能係弱啲喎。冇錯啦，呢個因為食傷弱就係會呢方面差啲咯。咁第三句就話二日同現來爭輝，即係話講咗啦，丙火嘅人咧係中意話事噶嘛。咁但係一個天空上面如果多咗個太陽嚟同佢爭呢個光芒嘅，即係話有人同佢爭權咯，所以咧呢個八字一睇落去，知道佢係有人受到另外一個人嘅控制住咯，自己話唔晒事咯。係喎，睇下天干咧，佢個月干嗰度咧都係個丙火，即係兩個太陽喎。係啦，所以天空裏邊有兩個太陽，即係話有兩個人喺度話爭權咁嘅把事。即係可能佢本來有，但係咧因為隔離有多個太陽，變咗咧。係啦。睇翻佢個連埋地支嗰個影響咧，佢就係被另外一個更加高佢一級嘅話事啦。係啦，因為嗰個月支就係丙申，佢自己係丙寅。申就克住個寅木噶嘛，所以咧佢係受到嗰個丙申嗰個人嚟控制咯。係啦，因為咧申咧係屬金嘅，咁金咧係克木噶嘛，咁啊佢個日元
嗰個地支咧，因為係人木，咁所以咧喺兩個同一個丙火之下咧，咁喺個月干嗰度咧，因為佢係辛金，所以克住個木，變相咧佢就變咗冇咗嗰個話事權啦。係啦，所以咧跟住第四句就係話權力受制，籠中鳥，佢想自己話晒事係唔得嘅，俾人控制住。咁都好慘喎，真係。咁冇辦法㗎喎，因為你係條命生出係咁，你就冇辦法㗎喎，一樣嘢真係。有冇得特別啲嘢可以改將佢調和翻會好啲咧？其實咧，出去做生意又好，打工又好，都係為錢嘅啫。係啦。咁你揾到錢嘅，咁啊，唔使樣都自己話晒事嘅。咁對方睇住你，但係大家揾到錢咪算咯。但係咁講喎，如果打工咧。如果睇翻呢個八字，又可能俾老細食住啦。咁如果佢做生意會唔會好啲啊？做生意咪俾 partner 食住咯。吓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如果自己一個做生意咧，咁又點咧？一個人做生意，呢個八字就唔會係咁噶啦。佢啲唔會一個人做生意嘅，一定係合群嘅。即係意思係佢一個人係比較難做開拓自己嘅生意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個八字係合群嚟做生意嘅，所以唔會一個人做到生意。哦，即係可能。譬如我想做生意，都好睇翻自己個八字究竟係適唔適合喎。冇錯啦，呢個八字即係代表你個運氣啊，同埋性格咯。哦，所以咧生意唔好亂做，睇下八字先。係啦，跟住第五句就話驛馬重重多走動。嗱，我哋講驛馬即係人身自害嗰4個字啦。咁你見到佢個年支咧就害，月支就申，日支就寅，加上緊咩蛇年。人生自個齊晒喎，係喎，即係驛馬嘅意思即係多走動啊嘛。你做份工咧，你係唔會坐喺度嘆冷氣嚟做嘢嘅，係辛苦周圍走嘅。所以咧，驛馬重重多走動。如果係一個 sales，咁啊啱晒你啦。今日周圍走去搵生意，咁咪呢啲嘅性格就啱晒驛馬啦。哦，即係其實如果佢係做啲office 啊，辦公室啊，坐喺度，反而唔適合佢喎。唔會㗎，因為呢啲八字一定係周圍走嘅。哦，唔會話坐喺度嘆冷氣嗰啲人嚟嘅。所以就辛苦錢啊。辛苦命。辛苦命。所以開頭見到隻牛就咁解啦。明白晒。咁所以話艱苦勞碌爭分秒。咁即係話好忙咯，呢樣又趕，嗰樣又趕咯。哦。咁啊，跟住有一句啦，食傷微弱言不達。食傷代表咩咧？代表係我哋諗嘢快唔快？講嘢有冇技巧？即係轉數夠唔夠快？轉數夠唔夠快？呢個人咧係好勤力，但係咧講嘢技巧係差啲咯，即係叫詞不達意啊。係因為我哋見到呢個八字佢係欠土啊。係啦，個土弱，即係只係下邊藏一個缸裏邊咧就有少少土，但係咧係好弱嘅，所以咧佢講嘢，如果你叫佢講嘢咧，佢就表達唔到咯，所以就食傷微弱言不達啦。即係可能佢做 sales 會蝕章喎。冇錯啦，只係勤力嗰個咯，做嘢嗰個咯，講生意嗰個唔係佢咯。哦，即係都係一隻牛啦。係啦，咁最後一句就話創業需有高人照，咁就講咗啦。呢個人講嘢唔叻啊嘛，諗嘢唔叻啊嘛。佢做生意一定要有個人骨拍住佢，即係有個人睇住佢做嘢嘅，先至可以做成功咯。如果靠自己一個人嘅，應該唔得㗎呢個人。哦，即係做生意都係要 partner，就唔好自己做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個命都係話到明係有人控制住佢噶嘛要。會唔會其實佢做生意當佢係拍住一個 partner 做啦？咁譬如佢啲員工會唔會都會係唔聽話嗰啲㗎？但係因為佢食傷嗰邊咧，亦都代表係員工嘅。咁佢食傷藥咧，啲伙計唔係咁聽佢講咯，係聽個大老細講咯。哦，佢即係都係唔可以做最大嗰個啦。唔會㗎，佢真係只不過係一牛嚟做嘢咯。啊，咁啊，真係呢個要睇翻自己咩位置嘅喎。係啦，即係到時調教下咁樣啦。但係最緊要就揾到錢嘅啫，揾到錢你唔需要你咁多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唔開心喎，成日都俾人食住咗咧，咁你就冇辦法㗎喎，條命係咁。咁師傅講啦，呢個除咗佢其實可能呢一世都可能比較辛苦啲揾錢啦，但係其實佢都儲到錢嘅嘛，都揾到錢嘅，啲錢黐埋嚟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你好自在咁揾錢就唔係咯？原來係咁，咁都唔錯啊！咁你起碼辛苦得嚟都有錢啦，有啲辛苦得嚟冇錢，咁啊弊噶咯喎！咁係佢呢世人都係辛苦嘅，你睇下日支係人木。時支係卯木，兩個都係佢嘅印星嚟噶嘛。係印星係有啲負責嘅，
係。你因為佢站係重嘅，所以咧唔會話好得閒坐喺度唔知點做噶嘛，唔會。咁啊，人木同埋卯木咧都係木生火，都係佢嘅印星嚟嘅。係啊，所以有嘢佢唔係話咁坐喺度乜都唔使理噶，好多嘢要理噶佢都。咁係咪變相其實佢個責任感都好算係大嘅咧？係啊，不過好奇怪就係話咧，呢個人咧就係責任感好大，但係問題就話人哋俾order去做咩咪做咩咯。即係按本子辦事。你叫佢自己發嗰啲嘢出嚟做，佢又未必識噶喎。不過其實呢啲性格會唔會做政府工會適合啲？政府工 OK 啦，有政府工就係即係呢樣板辦事啊嘛。但係如果你做生意嘅，就有時咁樣就好似唔係咁好啦，發揮得冇咁淋漓盡致咯。我明白晒，多謝師傅今日分享啊！咁啊，多謝各位收聽。咁咧記住咯，大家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個頻道出去啦，俾大家知道我哋八字上嘅知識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